大埔福星啊，5.4倍。好啦，一開閘嘅時候咧，咁啊前面快嘅馬咧都好多隻㗎，咁啊埋邊位置咧有呢隻綻放美麗、內欄龍騰虎陣啊，出邊勁猴王擺前啊，咁啊再中間仲有永神區係深紫色衫嘅，中間有綠豆爽啦，咁啊大約第5、6位咧中檔白衫咧，仲有呢隻紅寶仔嘅。再後一浸嘅馬啦，內欄就喜寶龍威啦，咁啊必勝多大面箍啦。再後多少呢？尾4出邊呢就大埔福星，內欄都係縮住嚟跑喎。咁啊響呢個尾3呢就係過關勇將嚟㗎。尾2呢咁啊見到就係嗰隻星力啊，暫時殿後係靚橙嚟㗎。好啦，咁啊向住呢個1000米嘅段柱進發啦，放頭啊唔知大家估唔估得到啦？就係呢隻勁猴王帶頭喎。第2位綻放美麗呢，一路拖住就選擇跟佢喎。外邊永神區係2搭望空第3啊，內欄第4呢仲有呢隻龍騰虎陣啊，中間第5位白衫呢就係紅寶仔，外邊望空咗喎3搭添啊，就係綠豆爽啊。內欄仲有喜寶龍威，再數後邊必勝多，步速拖慢咗，外邊靚橙走咗上去啦。尾3大埔福星都喐手啦，尾2過關勇將包尾嗰隻呢都好似跑姿唔係好順喎，就係嗰隻星力嚟㗎。好啦，咁啊過埋呢個68啦，勁猴王佔先，但係靚橙一碌就已經將佢碌過㗎啦。再跟住後邊呢，佔到中檔位置有呢隻綻放美麗啦，內欄龍騰虎陣啦，出邊永神區後邊隻騎咁滯啦，有呢隻呢就紅寶仔呢喺中間等緊位啊，後多少仲有必勝多喜寶龍威嗰啲馬入正最後直路靚橙呢已經佔先咗大約多少㗎，咁啊埋邊呢勁猴王啦，咁啊再見到中檔位置綻放美麗上緊嚟，出邊呢重磅嘅紅寶仔亦都追緊啊，從馬群中揾緊位，仲有過關勇將，最後100米靚橙佔先啊，內外夾擊埋邊有呢個過關勇將，出邊就紅寶仔，再攝內欄星力亦都上緊嚟，接近終點過關勇將贏啊，第2名星力啊，第3名外邊呢有呢隻紅寶仔同埋中檔橙色冇一隻靚橙要影相啊，咁啊結果呢隻過關勇將縮住嚟跑呢就成功咗啊，咁啊結果就佢喺內欄位置揾位㗎，咁啊再攝入邊內欄第2呢就係星力，第3呢就紅寶仔，第4係靚橙。過關勇將啊，臨尾啲位置飛係着格仔啊，贏啲喎，穿上嚟贏馬。跑第2名星力啊，話沿途喺尾好似唔識跑，咁啊轉彎慳翻啲咁啊捐咗上嚟啦。第3就紅寶仔，第4呢靚橙。自問都完全唔係嗰個範圍嚟嘅，甚至乎你即係唔好話揀唔揀馬先，即係你喺個賽事形勢都唔係估係咁嘅。個步速好似好亂龍咁樣樣。